牛乳焗蝦呢，你哋一定未食過，仲要聽都未聽過啊！呢種奶香同海鮮結合嘅味道啊，只得順德先有㗎咋，出邊嘅大酒樓啊都好難有得食啊！自己喺屋企啊，點樣先做到鮮甜彈牙又唔會老呢？啲蝦點樣處理啊？仲要整幾耐啊？都有講究㗎噃。嗱，幫伯姑點個讚，一個視頻話你知。今日喺市場咧買到啲好靚嘅羅氏蝦。嗱，蝦咧我哋將佢洗乾淨下，開邊，跟住咧剪咗頭嗰個尖尖同埋啲尾。準備啲順德牛乳蝦，我哋攞2片出嚟，將佢切碎。嗱，鬼佬芝士你哋係聽得多啦吓，我哋東方嘅芝士你又知唔知啊？佢就係我哋順德嘅金榜牛乳啦。嗱，佢嘅做法咧係與眾不同嘅噃，當地人啊係用水牛奶加醋同埋鹽將佢凝固，最後咧用一個靚靚嘅模具下，用手工將佢壓成片，再放落去啲鹽水嗰度浸住佢。你睇下每一片都係雪白雪白，上邊仲有好靚嘅花紋嘅。大家都知啦，水牛奶啊係好有營養嘅噃，咁樣嘅做法咧，相當於將佢濃縮咗，嗰啲營養咧唔單止提升咗一個 level，特別係上咗年紀嘅老友記同埋讀緊書嘅學生哥啊，都係好中意噶。唔單止可以整呢個牛乳焗蝦啊，你話牛乳蒸排骨啊、牛乳焗蟹啊，或者就咁煲個白粥啊，都係好和味噶。食落去咧鹹香鹹香，真係與眾不同啊！將切好嘅牛乳咧擺落個蝦背度，再滲啲胡椒粉落去，醃一醃佢。嗱，煲底咧我哋鋪啲薑蔥落去下，去腥增鮮。將醃好嘅蝦擺落去，然後咧嚟一圈生油落去，大火焗佢3分鐘，然後咧嚟一圈白椰流落嚟嘅孖蒸，熄火焗佢4分鐘咁就 OK 啦。簡簡單單嘅牛乳焗蝦就搞掂啦。哇！一揭開個蓋啊，成屋都香晒啊！真係牛乳焗蝦味絕佳，鮮香彈牙眾人誇，順德風味真奇妙，簡單做法頂呱呱。哇！今晚快啲嗱嗱臨整返個試下啦！